风吹着脸，由不得我拒绝。你是从不停顿的一个瞬间，世界再大，也只要求一点。我最后不过你一个时间。你爱在浓烈，睡觉好无限。你在接近，不我的感觉，我早已习惯你的名牌香水味，你的诺言假的飘荡在我耳边，我早已习惯你的迷人香水味，不是记忆自由慢慢散去，渐渐消失不见。听众朋友，谢谢你。你的气味若能殘留一點，咁會唔會即係譬如對住嗰兩個仔吓，你會帶一個 auntie 翻去，或者即係拍之後又會再拍拖咁？我到30歲未係見到我爸爸咁樣都要拖住個㗎，係咪？咁又有咩奇怪咧？譬如但係佢哋大個啦，有冇對佢哋有啲咩期望啊？因為我見到 Lucas 咧，直頭係你個影子嚟嘅，即係佢個樣又似你啦，佢啲動靜啊、成啊嗰啲咁樣，我睇翻你以前細個啲相，哇，一模一樣噶，好得人驚啊！即係會唔會驚佢又係步你後塵，又係做同樣一樣嘢？呢樣嘢真係驚。頭先你講到話我自然個仔個問題，其實諗落有時我啱啱出道又俾人 hurt 啦，hurt 咗4年幾啦，真係抌嘢試過中咁，又粗口又周圍飛噶啦。我上去唱無聲火焰聲，第一個字都聽唔到，已經俾人 hurt 到係。但係永遠我落台嘅時候，唔係我喊，係我身邊嘅經理人啊、助手啊，忍住聽到啲呼吸聲，眼濕濕，點解呢個小朋友會咁樣一路堅持行到尾？唱完嗰隻歌，當時我就會好恨，只不過因為我係咪因為我係鄭嘅仔，定係我講嘢太直，得罪咗任何我唔知邊一個，但係需唔需要換嚟3萬人嘅噓聲？咁但係我終於衝破咗呢一個影子，或者呢一個頭先你問我有冇危機感啦？可能潛意識我有我唔知，但係對我兩個仔，我希望我唔係希望佢做超人，呢一個我媽咪教嘅，我唔係希望你做超人 ，OK？只希望你唔好話成唔成功，係做一個對社會如果可以嘅有少少貢獻嘅人，做一個有用嘅人，唔係偉人，唔係超人，只不過係一個好人，咁已經夠㗎啦。我係俾香港嘅600萬人口，因為識得借言，咁樣放大住嚟長大嘅小朋友。咁我有爸爸嘅名啦，有媽媽嘅名啦，但係你講到我兩個仔，佢不但只有謝霆鋒、張柏芝媽咪，有謝賢、狄波拉爺爺嫲嫲，再加上而家有埋大陸市場，你不但只係600萬人口望住嘅600萬對眼，係13億對眼望住你。我只係希望用翻我媽咪嗰句，我唔係希望你做超人或者偉人，你做翻到你自己一個正常人，適當嘅時候對社會有翻啲貢獻，咁你已經係一個好人。因為確實背負住我哋呢4個名，
係會好唔容易。但係如果佢真係可以行得出呢一個影子，佢就係一個真男人。咁到時就唔使怕，乜都唔使怕。如果你可以抵抗到13億人嘅輿論嘅壓力、睇法，而行翻出嚟做翻我 Lucas 嘅嘢，Now that's a man。就算他朝有一日佢真係好有興趣入行，你都唔介意。你更加要，你已經要扛得起。咁你就真係個真男人。Then that's what I want。咁就更加犀利，因為你喺壓力底下長大。咁你長大咗之後 ，welcome 壓力冇問題。咁我反而更加覺得呢個係我哋家族嘅一個磨練嚟嘅天后。咁但係呢兩個字喺我心目中係冇存在過。我哋會成日一齊做翻媽咪爹哋俾個仔睇。大家就會好關注你嘅感情生活。哇！當年年紀輕輕同咗王菲天后拍拖，即係你嗰時係咩心態㗎咧？個地位並不在我中唔中意嘅關係入邊嘅，即係天后咁，但係呢兩個字喺我心目中係冇存在過。只不過係因為咁樣個輿論壓力更加大。但係終於都唔能夠開花結果啦嚇。過程嚟嘅，好多嘢都係即係唔好介意我爆少少料，即係因為有一排我哋咪成日喺你屋企嘅，成日聽到你喺度講國語咧，同阿飛嗰陣時你同阿飛一齊噶嘛，有爸爸嗰啲咧。開頭我覺得你哋係可以會有結果嘅喎。係咯，即係好無奈可人生。係咯。好啦，咁跟住另外一段嘅感情啦，阿柏芝啦，亦都係大家睇住晒嘅。你哋所有點樣發生啊，中間經過啲乜嘢過程啊，任何事咧都係大家睇住晒嘅。其實有冇壓力㗎咧？講真，有。我哋嘅好與唔好已經唔關外界事嘅，係我哋自己嘅事。即係話我哋係可以同呢個世界抗衡。經過咁多嘅波折，先至可以喺埋一齊。點解最終又要分開咧？講到尾去，我諗大家都仲有一個需要成熟嘅階段啦。雖然我嘅婚姻變成咁樣，但係我同柏超關係好好㗎。係咪啊？係啊，即係我哋會成日一齊做翻媽咪爹哋俾個仔睇。兩個仔會好開心，咁我哋會一齊出街，去買嘢，去飲嘢，去最近踢波、打柔道，係啊。其實彼此都成熟咗嘅。到底中意佢啲咩咧？佢係一個好敢愛敢恨嘅人嚟嘅，係啊。其實佢亦都係一個好，佢嘅生活唔容易嘅。咁。同埋其實佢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嚟嘅。咁好咁，我唔好咯。嗱，係因為你唔好啊？有好多嘢即係一定係雙方嘅。咁但係咁做男人啊嘛，冇話應該話自己唔好先嘅。即係如果問你，咁不如做翻夫妻咯？冇啦，睇法真係嚇。即係我覺得而家我哋好清楚而家大家嘅職責同埋我哋嘅界線係好分明嘅，咁好多，好多。畢竟大家長大咗5年啦，小朋友都大個啦，咁可能情緒上啊，我哋嘅見識啊，學嘢多咗啊，性格都變咗少少啊。總之而家好啲啦，係咪？係啊。但係其實你覺唔覺得好似一個宿命咁啦？嗱，4個拉夫又係離婚收場，但係而家又 keep 住做一個好朋友。你同柏芝又係離婚收場，又仍然可以。所以大家不必太介懷，或者去睇重佢兩個咁樣見面，一定係復合啦。我爸爸同我媽媽，我諗分開咗都有10幾年啦。咁但係亦都經常見面10幾年啦，再加埋我媽咪而家嘅現任嘅丈夫，
所以大家不必太介懷。哎呀，佢兩個見面啦，一定係有啲嘢，真係可以冇嘢㗎。冇愛情呢樣嘢喺度咯，咁係好感情嘅，嘅，同埋點都有兩個小朋友。咁第一，好記得我當日已經講咗，我哋兩個無論如何都會以小朋友行先。咁我相信我嘅父母都有少少地影響我，譬如話佢哋嘅分開，但係無論點分開都好，都係我同我個妹行先。即係令到我哋舒服為止。咁佢亦都係一個非常稱職嘅媽媽，佢哋好跟媽咪，但係亦都好跟我。咁坦白講，有幾多分開咗嘅夫妻，而小朋友係好恨其中一方嘅，但係喺我呢一個 case 就冇，咁即係代表喺我不存在嘅時候，柏芝係為我講好說話啦。咁我其實係真係好感激佢嘅。佢可以講到爸爸好衰啊，離開你唔要我哋，咁我以後兩個仔就會憎我一世嘅。但係冇見到爸爸媽媽離婚，自己唔會行呢條路。睇完又會唔會影響我咧？唔知。我信任呢一個人對我嘅心。Maybe we're better off as friends。當初玉照事件有冇影響過你哋嘅感情？冇，我到而家未睇過。我唔係咯，係啊，我唔會咁攞嚟睇完又會唔會影響我咧？唔知。但係我首先第一，我信任呢一個人對我嘅心。咁睇同唔睇都冇關係噶啦。係咪？係啊，我唔需要俾一啲周邊嘅嘢去有機會影響我嘅思維啦。好啦，講到 Edison，其實你而家仲當唔當佢係朋友嘅咧？嗱，我冇佢聯絡電話嘅。咁但係我亦都唔係一個經常同任何人聯絡嘅人啦。你應該知啦。咁但係大家玩開咪玩咯。咁但係唔玩開咪我又好少主動係啦。咁我哋而家呢個圈子亦都冇呢個人。咁你話見唔見一個朋友？我唔識得答你，但係我完全冇憎恨，完全冇怪責。因為任何事都係喺我在結婚前嘅發生嘅。咁唔通我前太太又會怪責我喺結婚前嘅爸爸或者乜嘢？係咪先？咁如果咁追究嘅話，咁就要追究翻到去我13歲嘅 puppy love 噶啦喎，係咪？咁咪好長篇嘅嗌交咯。好多嘅揣測啦，即係有啲人就話會唔會係因為之前玉照事件啦？又有人話你係因為柏芝喺機上撞到